許願講塔羅咁啊，應該大家都估到遲早都要講野花噶啦，咁不如就講野花啦。喺6月，而家輪到雙子座，即係好有誠意咁樣，因為野花係林憶蓮小姐嘅一張專輯啦，所以喺呢個年代佢嘅 Resonance 嘅演唱會喺度進行緊嘅時候咧，我哋用野花嚟去慶祝佢一路咁巡迴，一路咁成功，因為睇落一路都係好成功啊，咁呢個成功落去，咁啊雙子座睇下野花帶俾你咩嘅好運，或者咩嘅清晰度，去令到你知道自己需要小心啲咩。花都有好多種㗎，雖然我唔係好識讀佢啲名。Foxglove 咧係嗱呢種花，嗰啲 bells 咁啊，啲咩鐘花，好有生命力咁樣去成長嘅。佢係代表你有咁嘅內心嘅觸覺、內心嘅視野、內心嘅動聽力咧，去令到自己去成長。再加埋你有 cornflower 嘅咧。咁啊，cornflower 係你嘅呢種花係好有堅強嘅 perseverance，佢可以好有韌力咁樣去堅持，去令到自己生存。咁啊，仲有最富貴、最再生戀嗰隻牡丹花嚟講，對我嚟講就係好中意嘅花咯，差唔多係最中意嘅花咯，因為牡丹好中國人，唔知啊，對我嚟講係好代表中國人嗰種盛放，所以我覺得牡丹就係好屬於我哋中國嘅。King of Swords，你好清晰啊！你6月好清晰，而且你有6個杯，你有好多往事可以回味。咁呢啲往事可以回味咧，唔會擋住你嘅清晰度，你係會知道點樣去攞住呢啲野花嘅能量咧，你嘅牡丹嘅富貴啦。牡丹嘅優雅啦，去令到你自己好似林憶蓮小姐咁樣喺台度發光發亮咁樣。你睇下呢個小朋友就係好似一個歌手喺舞台度做演唱會啊，做緊 Resonance 演唱會啊，好有 perseverance 咁，令到自己喺呢個6月度咧一路咁成長，一路咁樣去有動聽力咁樣去成長。雙子座6月。6月係咪你哋嘅月嚟㗎？雙子，反正係同你哋有關啦。6月有6個杯，好硬啊，好硬。咦，6個木棒喎，66喎。當我見到2隻6嘅時候咧，我就會知道呢個 spread 咧。呢個 reading 咧，呢個閱讀咧係一定幸運，一定幸運。再加埋你有劍嘅皇帝去牌，去好清晰咁樣去攞住把劍去睇 ，make sure 每一件事都會好好啊，好清楚咁發生咧。咁樣你就可以享受呢個2個6嘅幸運，去將你呢啲牡丹啊，呢啲咁嘅堅強同埋呢啲咁嘅韌力啊、堅持力啊，再加埋你嘅成長嘅力咧，令到雙子座你嘅6月咧。係，我覺得差唔多係冇嘢可以彈你嘅。你個6月，我想彈下你，叫你小心下某啲嘢，我都揾唔到嘢俾你小心，因為你個牌尾就係 Emperor 大英王，即係話佢老細呢個劍嘅寶劍皇帝嘅老闆就係出現啦。所以雙子講完，你太幸運，你太開心，6月只可以恭喜你。